嗰架車咧，我係撳地板有死谷佢咧，去到咁上下高轉數咧，佢就會着變化。喂，阻撚住晒，Samuel 將佢阻撚住晒。唉，屌你！英雄同狗熊一線之間。即係乜都冇搞過。冇搞過啊，係。係啊。唔係我知嘅，我嗰部車個型號係都係即係呢一個係啲通病，即係好似KRK 咁樣嗰啲咁嘅通病。係啊。我想問係點吹嘅？嚇？唔撚吹波係咪咁得㗎啦？係咪自動㗎咯？直話？唔係啊，唔係下零嘅。咁咪拍死呢邊？你咁你要喐粒滴滴咯，好冇啊？好冇啊？達球王，對唔住，好冇啊？對唔住，未玩過啊！滴滴你都未玩過，冇搞錯啊？冇得玩啊！咁啊係，通常都係我呢啲專業嘅 camman。4個人。呢部機得2-3個較為少，一個 Vita，一個維哥。我嗰陣車上好多嘢搞嘅，係啊，換下嘢，即係啲消耗品換咗佢啦。換計有換成，不過上嗰次其實我就諗住買上去俾佢換，就好似穩陣啲嘅。買上去俾佢換佢唔會做咯，收你少人工。係啊，佢唔係唔係咁，如果下次整翻你唔係你求其換套吉企啊嗰啲都 OK 嘅。開始得喎，好似開始。之前呢一排唔得嘅嘛，而家開始有得翻。你開始有得翻啦嘛？即係你喺香港賣咗佢，去到嗰邊買部唔知咩爛臭車咁樣又冇得玩。但係我老婆話驚喺嗰邊俾人哋偷車啊！佢咪偷車啊？佢爆啊！呢啲嘢啊！攞嚟。係啊！佢咩車仔攞嚟？冇暫識嘅。喂，睇邊區啦？倫敦嗰啲嘅。係倫敦都大。都發明開發嘅，點解咯？依係嘅。咁冇計啊，cancel 咗。個工黨呢4年都係難抽，係衰㗎啦，就係佢搞有錢人。工黨係維護啲係點解當選？因為佢啲歸啲冇錢地嗰啲人投佢票啊嘛，所以佢會保障啲即係啲佢區咧 OK 啲嘅。佢專係而家係揾因為冇錢嘅人都好多，好似共產黨咁樣樣啫嘛。係揾啲而家係搞啲有錢區，倫敦啊嗰啲咩嗰啲咩南部啲嗰啲啦，嗰啲係搞啲有錢地。咩 Bistro 啊嗰啲啊，係啊。搞啲有錢人啊，加稅啊，加啲都係有。同埋嗰啲有做生意嗰啲咯。所以呢個 OK 嘅，呢啲我哋你做生意淨係加嗰啲
我仲係望佢搞嚟搞去都搞唔掂嗰邊嘅樓市，你淨係諗香港嘅樓市咁就死啦。嗰邊係 keep 到嘅，就係嗰邊穩定先至。佢唔會貴，但係又唔會貴咗。但係都貴㗎啦，你即係由百幾去到200幾，去到而家300。同埋都唔係啊，全部都講新樓多。而家佢工人知日多人買啊，睇唔起新樓啊。之前所謂嗰啲係講緊嗰啲二手啊，或者年紀大啲嗰啲啫。不過其實咧，新樓唔係唔好，但係嗰個區咧就因為新 develop， 係啊，咁所以咧啲配套啊、啲學校啊，爭啲咯，即係爭啲要不斷起陣咯，即係但係你學校嗰啲咧係要你累積㗎嘛，即是你好似慢慢升 band 咁所以樣。變翻咪好似佢哋買啲傳統啲嘅，就係買舊樓，所以嗰啲舊樓貴極唔會升咯，但係你舊樓買唔起啊。但係新樓有新樓好嘅，即係佢嗰啲隔熱啊、嗰啲保暖啊，所以好啲嘅，所以我唔同買錢先啦，嗰時買貴，因為買樓就收，我睇錢多屌，唔係嘥，我可能中意個區啦，就我值咯，都係錢多，都係錢值咁搞，即係買部電車翻嚟改裝一樣。所以值咁搞。不過你啲 foundation 係咁咧，你改都係咁啊。不過叫話有親即係朋友一齊嗰邊嗰個就係個唔值咯，唔算貴。大嚿住邊啊？佢哋好似有咩㗎？哇！頂撚住！佢已經有聯絡，但係冇講成。咁啊，叫佢而家阿 Gary 佢喺黃做嗰個組高層，之前去嗰邊踢波，諗住係啊，諗住求其派架車去到嗰度門口。冇啦，而家冇聲，中晒喎。有歌都冇聲。吹咗幾次雞冇人應，冇癮啦。係咯。有歌好似吹埋聲都唔應啊！唉，好得意啊！唔班人都係都冇應嘅，我都唔應。哇！屌你黐鳩嗰時，都要阿黑仔咁樣。佢其實可以俾阿 Richard 都得，Richard 有貨嗰邊。個中間我俾好位啊，啲位即係冇人。佢可以攞定喺中間再拍板都得。係拍板，但係因為你唔考慮攞咦？大王我有。硬闖。右邊啊喂！靚啊！哎呀，大王！認咗係冇人認嘅，最吹到幾十都最尾嗰次好似好神人，都冇件事。係咯，我見唉算我費事。我費事我冇嘢嘅你實咗先講。哦係，最尾一次講咩？邊個買換車啊嘛？哦。師傅。係啦係啦，換咗個 Benz 啊。咦？佢好貴，咁大隻嘅 Benz。錢多啦，又係錢多。又係錢多。呢個時間夠，咪依家車價平係抵玩，但係你冇而家唔揾夠咁嘅車玩㗎，即係錢多，即係話錢多。即係求其執架 Model Y 好過啦。我覺得係咯，你即係以佢即係二手都冇所謂啦，即係唔係啦。咁啊嘥佢嗰價而家賣嘅十幾廿萬。十幾廿萬。
佢呢架2000得唔得啊？應該唔得啊，起碼過3000。知冇晒。咁呢2000幾㗎啦，就冇使㗎啦。就算俾2000點樣都大食㗎啦，大㗎。Benz 呢個慳油啦，都要請你哋部門一個部門兩個係費用貴咧，雖然話唔知翻係咪。係啊。可能見佢就嗰啲揸 Benz 嘅，我唔入佢 Benz 嘅。係咁，好多玩下咁樣玩下玩具啫。唉，佢都唔知佢淨晒，好似叫分三去做。生咗仔你咩？生咗啦，好似係咩？大個啊！寫明去啊！邊人知啊？冇人入去啊喂！爭啲，誒大鑊！追到啊！阿昌老闆，你話佢咩？佢又去幾轉嚟嘅？係咯，咁又都仲有冇嘅。啲網路嘅啲嘢手係喺個幅度講兩句嘢冇用㗎嘛，即係講下其實最尾成日喺窗板出唔出啫嘛。之前輸只係窗板最出嚟啊！定咗先出嚟成次啫嘛，窗板會做一年㗎，點解拍板邊度打？都冇做嚟咗，可能出嚟，可能嚟啊！好啊！如果冇講定，大家都唔嚟。最近呢次嚟嘅出嚟車就啦，最真啊都冇。班幽景你都得嘅。有幽景你好方便，有一邊係有食肆有酒店，成個預嘅師傅話幾好㗎啦，有一個㗎啦，係咪？咁你嗰個幽景拍，嗰個爆晒，嗰個嘢我唔差唔齊，你擺喺邊咯？因為嗰個多成㗎嘛。都係洋人居嗰啲啊。唔係咩大山大位景點啊，有嘅師傅啊。入晒火啦嘛，嗰度爆晒啦，嗰度好熱鬧啊！去啦，夜晚哇，幾夜都有人啊，因為今邊未見得到嘛，係咯。幾好得。哇！佢自己線落去喎，應該睇唔到。佢正常線落去嘅應該。有 VAR 啊？唔係，呢下傷啊！呢下。唔係，其實嗰球。望下呢排酒店，呢咪沙田嚟？而家咧又係酒店嚟啊！嚇？你邊間做啊？北潭啊！嗰啲連鎖細間幾間咧，爆房嗰啲啊！係。以前好撚勁㗎，高峰期係8間㗎，跟住係撚拆呢啲咁咪有軟件咯。大明，而家唔撚值錢啦，所有物業都冇反電。咩事啊？之前撞不成，係啊，所以嚟緊咧大腿佢笑到仆街，但係但係我想講咧，我都嘗試一次嘅，有一段時間佢有個財團嘅，唔係得佢自己嘅。係咯，因為佢接唔到佢嘅，係咯。呢有一日咧，但係佢早排應該真係有一集。即係而家係套完之後咧，嗰時有間揼骨咧，以前而家減磅，即係靚仔，即係你話係即係但係我咧，我同佢講話我成日我咪找同埋佢咪吉㗎嘛，佢又係話我唔知道拉撚住條筋咯。其中一支有一嚿肌肉咧，就係咧誒分緊咗。係啊，跟住佢同我呢度拉落嚟，我成隻腳冇力，跟住我練完之後咧，嗰一下認真係好撚咗好多。跟住佢同我講話，你唔使成日嚟嘅，一個月咧你1-2次咁樣咧，佢話。我都係揼。跟住我都覺得我都好撚耐冇，我成3-4個禮拜都冇停過，同埋落到場嘅狀態非常之差。佢 keep 住好似我哋咁啦，個禮拜簡單㗎咋，你而家你有冇啊你？你工作忙，你睇下先。我覺得係我唔知一咩。你知
幫人一次。新加坡係因為唔想搞呢啲遊戲點講咧就係，你香港食晒㗎啫。嗰個國家冇事，日本嗰個呢個國家冇事。其實係咪20分鐘一條？知啊，睇咗幾耐17啦。係。撳住先。今轉就睇下佢玩下。有冇吹好似13？冇吹好似13。但係佢搞咁大盤